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星巴利，我係星巴。星巴今日呢條片咧就會開下舊年響呢個澳門卡展嗰度咧，我 send 咗4張卡去做 grading 嘅，咁咧就啱啱翻到嚟啦，咁咧就真係忍唔住咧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啊，我都未睇，未知結果㗎，我都未知入邊得分如何㗎。咁咧就真係同大家一齊分享啦。好啦，咁咧就總共咧我就 send 咗4張卡過去嘅。咁啊，真係未開過嘅。不過咧，我會拆晒佢先。跟住咧就會遮住嗰啲number 先嘅，因為點解要遮住啲 number 咧？就係即係其實網上面流傳咧，有啲不法之徒咧就會做咗你個 number， 因為咧 PSA 而家會根據你嘅 number 咧，佢會有記錄㗎啦。咁所以咧佢就會做個 label 啦，就用你個 number 咧就去擺一張未必係10分嘅卡落去咧，就去呃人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要遮住啲 number 先，咁我會開晒啲卡，跟住就遮住個 number 嘅。咁可能操作需時啦，咁希望咧就大家唔好介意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咁好啦，卒之搞掂晒啦，多謝大家嘅等候。咁不過咧，即係睇卡之前咧，就順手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因為咧，即係美國嗰度加咗關稅嘅問題咧，咁就所以咧 PSA 咧已經就暫時就會停止收喺中國、香港同埋加拿大，係咪咧？中國香港嘅卡啦，咁啊點解咧？就因為咧 PSA 就話，如果我哋寄卡過去嘅話咧，就要徵收關稅啦。咁咧原本一個最低級別啦，即係譬如去嗰個value bulk 嗰個就收20蚊 grading 一張卡啦。咁咧做個 maximum 嘅 declare value 咧就係500蚊嘅。咁如果你寫咗呢張卡係500蚊咧，咁咧嗰個關稅咧就要收50蚊美金啦。咁所以咧佢就為咗咧就話唔想大家咧就破財，咁啊變咗個成本增加啦。咁啊所以咧就暫停收呢個由香港直接寄去啦，中國直接寄去嘅卡啦。咁啊但係咧 through 一啲去 official 嘅 dealer 咧，咁咧就都仲係可以收卡寄過去嘅。咁啊，香港咧就有2間佢嘅 PSA 嘅 official dealer 啦。咁啊，大家自己喺網上面揾下啦。如果揾唔到咧，就可以留言俾星巴啦，大家傾下分享下啦。咁好啦，好啦。咁啊，第一張咧就係呢個2223年嘅 Immaculate 啦。咁啊，中到呢個 Blake Wesley 嘅。咁係呢個 Snicker Swatch 啦。咁就因為呢張卡太厚啊，咁所以咧就即係擺喺屋企咧就好容易即係唔知啊撞崩啊，或者即係想攞出嚟睇嗰陣時咧，又覺得佢可能會變黃啊咁樣，咁所以咧就 send 咗去做 grading 啦。好啦，咁就係咁嘅樣噶啦。咁啊入邊咧就係佢嗰個鞋啦，可能鞋底嚟嘅，鞋墊嚟嘅。咁啊好啦。咁啊，究竟咧攞咗幾多分咧？咁啊厚卡嚟講攞8分都算係咁噶啦，算唔錯噶啦。咁啊呢個殼咧好厚嘅喎，你睇下好厚好厚嘅，哇！你一比起呢個普通一張嘅卡，你睇下個厚度爭幾遠。咁但係咧，唔好以為厚咗個價錢就收貴咗喎，一模一樣喎，喺卡展嗰度 send 過去一模一樣嘅，咁啊好抵啦。
好啦，第二張啦，咁就係 Anthony Edwards 嘅 Rookie 卡啦。咁咧呢一張咧就係 Pulsar 嚟嘅。咁咧大家咧就咁望落去咧，其實都覺得即係都麻麻地噶啦，即係個 centering 啦，尤其是 centering 啦，表面就應該冇嘢嘅。咁咧呢張卡咧，我諗住有9分咧，就算係咁噶啦。嗱，你睇到啦，呢邊闊好多，呢邊咧就窄好多嘅。咁啊有9分都算係咁噶啦。咁啊好啦，睇下先。哦，8分。咁啊得8分啫。好啦，跟住呢張啦，咁咧就係呢個雲班野馬啦嘅 Prism 嘅 Rookie card，咁咧就係 Silver 嚟嘅。咁啊想即係 Silver 咧買，如果就咁 Raw card 咁買咧，咁其實咧都要200鬆啲蚊美金至300蚊美金噶啦。咁咧我又諗住 send 去做 grading 啦，搏一搏啦。咁咧點知咧？咁其實呢張卡望落去咧，都面就肯定冇問題嘅 ，surface 角咧都肯定冇問題噶啦。係爭在咧嗰個邊啦，邊應該都冇問題啦。不過就係爭嗰個 centering 好似歪咗少少。係啦，呢邊咧又係闊啲嘅，呢邊咧就窄咗少少嘅。咁希望可以坐9望10啦。咁睇下係咗咩咯？因為9同10咧就爭好遠啦。9咧就270蚊美金左右啦，但係如果去到10咧，就會變咗係呢個700幾蚊美金噶啦，真係爭好遠啊！好啦，睇下先。啊，真係9分。咪9分啦。好啦，last 一張啦，又係呢個 Anthony Edwards 嘅 Rookie card。咁呢張咧就係 Silver 嚟嘅。咁呢張又研究下咯喎，呢張咧centering 就應該好靚仔啦，面咧應該都冇問題。咁而角咧就望落去肉眼見咧就都幾好嘅。咁邊咧就望落去都幾好嘅。咁呢張咧又係坐9望10啦。咁啊睇下係咩咯喎？因為9分嘅情況同9分同10分嘅分別咧，就同斑馬嗰張一模一樣啦。就係呢張仲低啲添啊！如果即係9分嘅話，好似係200蚊美金都唔夠啊！咁啊好啦，咁啊睇下啦。耶！10分。咁咧10分咧就變咗係700幾蚊美金噶啦。咁所以咧，點解啲人要去做 grading 就係咁解啦。將張卡嘅 value 咧就將佢升值啦。咁啊由一張 raw 卡100幾200蚊左右嘅卡咧，就變咗做唔係啊 raw 卡嘅話，好似60幾蚊嘅。咁咧就變咗做一張200幾蚊嘅卡啦。變咗做700幾蚊嘅卡啦。咁當然啦，係講緊如果你賣翻出去嘅話啦，咁如果好似星巴咁啊，志在儲嘅話咧，就基本上咧都係抌錢落海嘅啫，因為你用咗錢去 grading 啦，用咗錢去參加 break 啦，或者用咗錢去買卡啦。咁好啦，都有10分啦咁樣。好啦，咁就係呢幾張啦。
8分嘅 Anthony Edwards 嘅 Rookie Card Pulsar。咁另外咧8分又係呢個 Blake Wesley 嘅 Snickers Watch Signature 啦，就8分嘅。咁啊厚卡攞8分，我覺得都可接受啦。咁其實佢 centering 應該好靚嘅 centering，咁可能係卡嘅邊位啦、角位啦，咁咧就爭咗啲啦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呢張就失望啲啦，諗住坐9望10嘅斑馬嘅 Silver 啦。呢張卡咧就想當年響呢個 Cherry Collectible 嘅每日平價 break 嗰度咧就一注夾中嘅。咁嗰日咧其實佢開咗半盒呢個 Prism Fast Break 嘅。咁啊須知咧 Fast Break 入邊咧你想中 Silver 咧其實係得1張嘅啫，定2張嘅啫。咁仲要中到斑馬，咁啊嗰個 break 啊真係好犀利啦！咁但係而家就 grade 完之後又係得9分，咁啊呢張咧就10分啦，終於都俾翻個10分我啦。咁啊呢張卡咧其實咧係同呢一張卡咧係同一個 break 中翻嚟嘅喎，咁個難度咧亦都真係好高啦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星巴片嘅，就麻煩大家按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啦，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就會通知到大家啦。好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